捷勝隊啊，佢嘅後防真係呢個唔知點防先好啦，立亂啊，搞到佢哋真係嚇。好啦，睇下呢邊講得可惜咧呢下咧殺埋嘅時候咧係撻唔到球波啊，有少少可惜啊，又係卡拉烏迪咁對方門將咧已經撲空㗎啦，已經順勢咧撲埋去㗎啦。嗱呢下咧冇計啦，再搏埋嚟第二點嘅時候咧，對方一個後防球員再加埋門將兩個將個波咧係攞翻嘅。先頭左路呢個底線傳中個落點非常之好，過咗伊萬西奇嘅頭之後所以突然間個球嚟到呢個卡拉烏迪都反應唔到撻個球睇唔得準，所以如果呢個波能夠撻得有嘅話咧，遙遙將個比分領先俾對方係一個沉重嘅打擊啦。好可惜嘅呢個卡拉烏迪未能把握到呢個機會。咁廣州醫藥咧喺對上嗰3輪嘅賽事咧，3場咧就係1平2負啦。咁而且係0入球嘅，咁所以都走到一個低迷嘅狀態。咁呢場賽事係以3-0暫時領先北京隊咧，咁係一支強心針嚟嘅嚇。咁為咗鼓勵球員嘅士氣咧，咁喺日前呢，就係廣州市政府同埋廣州市體育局嘅有關嘅領導咧，亦都親臨到廣州醫藥隊嘅呢個駐紮嘅大本營。咁同啲球員呢，就係傾下偈慰問下佢哋，咁樣同佢哋咧減下壓嘅。咁另外咧，廣州醫藥隊嘅一啲嘅領導啦。咁亦都係咧揾啲球員咧逐個傾下偈啦，咁希望咧喺呢場賽事裏邊能夠咧佢哋放鬆晒能夠係呢個放低包袱，好地咧打一場嘅呢個精彩嘅賽事出嚟。咁因為呢一場賽事對於廣州醫藥亦都係一場好關鍵嘅比賽，因為呢個階段咧就係屬於第2階段嘅呢場比賽第1個主場嚟嘅。咁亦都係諗翻起其實上個賽季咧廣州隊咧就係喺季尾嘅時候咧倒數第3輪開始